好，咁首先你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自己先啊？咁我就係 Marco 啦，吳子豪。咁就最近喺呢個《看我今天怎麼說》入面飾演 Alan 呢一個角色嘅。我而家好似係左邊耳仔係90幾分貝左右，同埋右邊耳仔係都係90幾，但係接近100，即係兩邊都係屬於嚴重弱聽咁樣，係深度聽障應該係。但係好奇怪嘅就係咧，明明咧呢度嘅數值咧係低啲，低啲即係好啲咁樣，但係咧佢聽嘢咧就冇右邊咁清楚，即係譬如話你好，我會聽成咁樣，即係聽到嗰個音同埋聲，即係收到知道。但係就唔知係講緊啲咩，但係呢邊右邊咧就會聽得好清楚，雖然係高啲咁樣，所以其實佢一年都會試過有1、2、3次，可能會左右邊一時呢邊好啲，一時呢邊壞啲咁樣，係，所以都但係最近穩定咗啲咁樣。做聽力報告，佢係話我有啲高音咧係聽唔到嘅完全。我有機會去聽 opera 嘅話，可能某啲位尖度係聽唔到咁樣，但係人哋聽到，我覺得應該係。我而家就用緊一個都係最新嘅助聽器，佢的確係比以前嗰部機係好啲啲，即係尤其是一啲嘈嘅環境咧，佢係可以 focus 翻落個人聲度，然之後降噪或周圍嘅環境聲。呢個係我都覺得好勁嘅一個功能。咁但係其實好熟悉嘅聲音我可以唔使讀神，即係好似我媽咪把聲咁樣，咁我就可以唔望我都知佢講啲咩。咁但係多數時候即係同人傾偈，我都要望住個神咁樣。你可唔可以描述下？係。你而家聽到嘅聲音係點樣？其實好難描述，因為我自己3歲開始戴助聽器，咁所以就一路以嚟個聲都係我諗應該都係叫做最自然同埋最接近聽人嗰個聽力嘅聲。我自己都幾中意聽歌同埋音樂，即係我好中意聽啲高音啲嘅歌，即係好似周杰倫啊，或者係即係陳柏宇啊呢啲咁樣。佢哋嗰啲高音都好正嘅，但係佢哋即係嗰個音好似去到 A35咁樣啦。但係我好似係再高少少即係嗰啲聽唔到。咁但係我諗應該比較少流行曲就去到咁高，但係都會覺得有啲遺憾，因為我覺得每粒音符都好好聽，我會想聽。即係你話聽力受損啊嘛，係因為啲咩原因啊？我聽力受損係因為2歲嗰陣確診基因突變，由幼稚園去到小學呢段時間都冇乜嘢，即係嗰陣時反而聽力好啲。我諗可能個 range 係30幾去到40幾分貝度，即係比聽人差啲咁樣。咁但係去到高中即係 Form 5到 Form 6嘅時候，佢就開始跌咗去90幾咁樣。我唔知道係咪因為可能以前細個成日咧攞住個 headphone 咁樣，因為以前冇藍牙噶嘛，冇得連藍牙噶嘛，嗰陣時冇咁 high tech。咁我就好中意聽歌，我都試過因為聽歌，跟住之後唔見咗對耳機，好大鑊嗰次。跟住之後就成日咁我又聽唔到，咁我就會較大聲。我覺得呢個都可能係其中一個原因。Form 5、6之後就開始係左邊好清楚，一時右邊好清楚，即係一時呢邊一時嗰邊咁樣。但係佢都有試過一啲好車屎嘅時候，就係兩邊都清楚。但係往往咧呢啲時候咧都好短暫嘅，唔知點解。你係中5開始，即係開始變差啊嘛。係。咁嗰陣時，即係你應該係開始應付啲考試啊，或者可能啲讀書壓力開始大咁樣。咁有冇影響到你嗰陣時嘅學習啊？其實我嗰陣時冇乜點讀書啊。係啊，咁嗰陣時比較多嘅係耳水不平衡會好嚴重。咁好彩嘅係最近呢幾年耳水不平衡就唔係咁嚴重。我以前耳水不平衡係會覺得天轉地轉，會食慾不振啊，會想嘔啊咁樣，即係啲聲又怪怪地咁樣。嗰段時間係最辛苦嘅。但係最近呢1、2年咧，雖然都會有少少，同埋可能有少少暈，但係佢起碼唔會再好似以前咁樣話咁誇張。你冇一啲係你記憶中聽過覺得好好聽嘅聲音，可能係一啲音樂啊或者人聲啊咁樣，但係你而家都已經開始難啲咁聽到啦。又冇難啲聽到，可能都有唔同，但係我自己主觀感覺冇太大差別。我覺得最中意聽嘅就係陳柏宇嘅《你們我們》啊，跟住仲有陳樂基嘅咩《月半小夜曲》啊，《光輝歲月》啊，嗰啲聲真係
好靚好正，同埋仲有就係、陳奕迅嘅浮誇。你會唔會去同班 friend 唱 K 啊？以前中學嗰陣唔讀書就係咁解啦，係啊。有啲想聽你唱 K 添。哇唔好啊唔好啊，算啦，好耐冇唱。我唱歌冇技巧嘅，都全是感情。係啊，全部都係感情。細個嗰陣時，即係有冇會好抗拒聾人呢一個身份啊？會啊有啊，好坦白講有，因為嗰陣時即係大助聽器，咁聽嘢都好啲。咁我就會同成班聽人朋友一齊玩比較多，都會覺得聽人嗰個世界佢哋玩接觸到嘅嘢係會再多啲。咁喺咁嘅時候，我自己又貪玩又好奇，咁啊好自然就會同佢哋玩埋堆咁樣。咁但係就去到大個，好似啱啱講，即係聽力開始浮動差，咁啊開始更加真切地去感受到作為聾人或者聽障人士生活會遇到嘅困難，之後就開始慢慢確立咗自己係聾人身份啦。咁即係我哋而家望到你嘅形象都好正面咁樣，即係成日笑咁樣啦。好但係你以前係咪都係咁正面啊？定係其實都可能即係你啱啱開始聽力開始變差嗰陣時，會唔會有段時間好唔開心咁樣啊？我會話要傳自己再正面啲、再癲啲，係即係再好玩啲。但係而家個人就越大越又唔可以話唔開心，但係即係平和咗咯個情緒，同埋個人會比較 carefree，即係覺得好似好無常咁啊！即係都唔知幾時差幾時全聾咁樣，好似唔係自己控制到咁啊！係咯，諗開咗啩。之前試過有啲人可能佢會可能想搭下嗲，或者係想知佢哋講緊啲咩。佢哋好多時候都有機會可能會話得冇嘢咁樣，咁我就幾時開始學手語啊？3歲喺呢個手語雙語共融計劃嗰度，係幼稚園開始。我係第三代學生，咁就由幼稚園、小學、中學都係同一班人咁樣上去。係。同呢啲冇參加過呢個手語雙語共融教學嘅聾人，你覺得即係你哋之間有啲咩分別啊？都有分別嘅，即係感覺上啊，呢個問題係我一直以嚟都有，即係喺讀緊書嗰陣有去諗嘅問題。識過一啲可能係聾校嘅朋友啦，我覺得好可惜嘅，係因為咧，即係同佢哋相處嘅時候咧，都會見到佢哋有啲小聰明啊。你又知道佢哋係有腦嘅，即係聰明嘅，但係咧佢哋即係可能即係表達啊中文啊打字啊 WhatsApp 啊嗰啲字咧，就好似紙信咁樣個承諾個承字寫錯。或者係諸如此類啊，即係個感覺就好似佢哋冇得到一個全人嘅發展，就好可惜啊！呢個感覺。我覺得最重要嘅係佢哋會有即係共情能力嘅，即係我覺得一個人聰唔聰明，我覺得佢個共情能力嘅去到邊度咁樣，即係 feel 到我哋知嘅，即係大家交流嘅時候咁樣係啊。仲有一種就係除咗聾校。咁有啲就好似素因咁嘅，即係入咗主流學校，即係聽得唔清楚。我覺得喺香港呢個社會，佢哋爸爸媽媽都會想佢哋啲仔女入啲好啲嘅中學。喺主流學校入面，唔似我哋有手語啦，同埋有中大老師去宣傳咩係聾人啊、聽障啊，點樣同佢哋溝通啊。手語啊，呢種文化喺我哋學校會強啲嘅時候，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咩一回事，咁就反而會個環境會共融啲，咁可能都會少啲欺凌。咁但係如果係入咗主流學校嘅聽障嘅人，會更加容易係被孤立啊，或者係排斥嘅，因為冇人明白佢哋咁樣，都唔會有人會花時間去理解到啲咩。最近睇 YouTube 有條片啊，有個叫做咩牛角效應，就係咧你見到人哋有殘疾嘅時候咧，佢可能做一啲怪怪地嘅嘢咧，你就會對佢有更加多嘅攻擊嘅。所以我覺得佢哋多多少少都會比較多人係會經歷過被欺凌啊、isolated 咁樣。我都見過有一個，都係最近先見到，我先知道哇，原來香港係有咁多即係聽障人會即係入到主流學校。咁我都見到佢好孤僻咁樣啦，咁係啊。你之前有報道，你有講過話，即係你被社會毒打啊嘛，係咪有經歷過有啲類似唔愉快俾人歧視嘅事件啊？中學嗰陣咧，喺個計劃之下咧就冇乜 bully 嘅，但係出到嚟之後就俾社會 bully 嘅。
好多啊，其實即係啱啱好似講咗啱啱教育嗰啲咧嚇，咁除咗教育之外，仲有醫院啦。最近喺 Shut 度見到有好似一個驗聽力嘅一個地方，佢寫住話請留心注意叫號碼咁樣樣，跟住我心諗哇！你聽得到應該都唔使去嗰度做測試，你仲要我去聽嗌名嗌 number，好荒謬嘅真係。我自己都試過去入境處換身份證，咁啱個 mon 壞咗，又喺度嗌號碼咁樣，跟住我又好高度緊張咗2個鐘，因為我驚 pass 咗，咁我點算啊？我唔使換身份證啊咁樣。跟住之後我嗰陣時係嬲到我直接踩入嗰個高級主任間房度咁樣同佢講。跟住之後仲有一樣嘢就係法庭啦。咁啊，最近其實有好多一啲關於聾人即係上法庭嘅嘢係都會有好多不公，即係比較多都係因為一啲即係溝通上嘅一個隔閡嘅，咁就令到好多誤會產生啦，就令到一啲即係聾人或者聽障人士佢哋都會要額外俾其他人去承受更加多嘅心理壓力啦，同埋成本咧。因為其實如果打官司啊咩都好，咁誒計時間咧，咁啊越長咁啊佢個 cost 一定係越大嘅，即係程序上嘅嘢就拖咗咁多個鐘，呢啲錯唔係佢哋嘅錯嚟喎，但係佢哋都要承擔呢啲 cost，我覺得呢件事係好離譜啊！好似最近嗰單咁樣啦，咁就有個聾人就被警方拘留咗超過100個鐘頭，最多只可以拘留48個鐘啫嘛，成件事係好唔人道同埋唔應該發生喺我哋呢個群體身上啦。政府或者係相關嘅機構，佢哋係有責任去了解、去知道更加清楚去點樣去 serve 唔同嘅聾人，因為佢哋都係香港人，都係公民嚟噶嘛。咁我哋作為公民咁啊，應該享有平等一樣嘅權利啦。同埋就係喺法庭入面，佢哋有所謂嘅手語翻譯員啦。手語翻譯個 list 係佢係唔係透明嘅？咁佢一個所謂揀手語翻譯員嘅標準冇人知道。咁即係話可能有啲人係淨係讀咗幾個手語嘅 course，佢就入到去做翻譯啦咁樣嚇。咁之前都有試過呢啲好荒謬嘅嘢發生。我諗起一個案係有個聾人咧就即係俾警方拘留啦，咁就即係語言唔通啦。因為手語都有好多種唔同嘅風格啊，唔同嘅年輕版嘅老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後生嘅都未必睇得明老嘅都未必睇得明我哋嗰啲，咁所以其實專業嘅手語翻譯員好重要啦。咁即係聾人咧，佢喺個警署度錄口供，咁個翻譯員咧就翻譯唔到佢講嘅嘢，個聾人就投訴啦，咁樣投訴完之後上法庭又係同一個翻譯員咯。哇！我心諗我都想爆粗嘅真係。係有興趣即係想去讀法律啊嘛，咁咪就係因為見到呢啲咁多不公嘅事件。其實唔係，呢個係再早啲，其實都係因為呢一套戲。其實本身我自己讀law 係讀high 跟住之後即係一路都想做律師，咁都只不過係即係想有個專業咁樣。咁但係就都係透過呢一套戲，跟住就識咗手語指導阿 Kim。咁佢咧就以前都係讀 human right 嘅，即係master 讀 human right，做好多一啲關於聾人嘅一啲 advocacy 咁嘅嘢。咁我就開始就同佢交流多咗，咁就知道佢做好多唔同嘅 project，咁我就好有興趣，好想去做咁樣。咁我就覺得我即係既然都對 law 有興趣，咁又可以幫到聾人，咁不如溝埋一齊，係啊，瀨尿牛丸咁樣一齊做，係。明白。以你自己嘅認知啦，咁即係你覺得即係點解而家香港人一直都未有聾人律師？我覺得係最大原因係教育啊！佢一路都講即係一路其他訪問都係好強調教育呢樣嘢。但係其實喺美國咧，你會見到有啲係聾人律師啊、工程師啊、醫生先乜都有。點解會咁？係因為人哋個 support 俾得好足。咁但係香港咧係冇嘅。好似2022年咧，係啲舊嘅 data，即係成個香港嘅 population 咧，有46%嘅人係可以入到大專教育，但係聽障或者係聾人咧，佢哋淨係得8點幾個 percent，咁咪真係爭好遠啦。咁仲有就係以前即係香港，我而家好似據我所知係聾校，即係得翻一間。我聽人投訴啦，即係戴翻個頭盔先啦。啲老師可能啲手語都可能係有啲甩。咁樣，啲老師同時都會覺得可能手語即係溝通唔到，就咁樣就拉長咗個教學時間，咁所以佢哋嗰個進度都係比一般嘅主流學校慢。我覺得呢樣嘢就好唔公平嘅嚇。咁其實我有個最理想嘅做法，我都係即係上讀個 course 咧，即係都有寫過份 proposal。咩叫做真正嘅共融？就係好似我哋嗰個計劃咁樣樣。
就真係有聾人聾健一齊上堂咁樣，大家都知道咩回事。咁只要同時聽障或者聾人，佢哋都可以即係知道聽人嘅世界發生緊啲咩事。咁佢哋聽人都會知道我哋嘅世界發生緊咩事咁樣。你咁樣動咗間學校，好似即係接觸唔到出面，出面又接觸唔到你咁樣。我寫一份 proposal 係因為而家香港就係得手語雙語共融計劃一個 program，咁都係一間學校，應該係小學一間、中學一間咁樣。咁我就覺得咁點解會有咁多素因咧？就係因為佢哋即係選擇有限。咁我就覺得會唔會話可能每一個 branding，即係可能 band one、band two、band three 都會有一間或者一兩間學校係會推行一個咁樣嘅計劃，咁啊令到大家都有選擇，咁就唔使等佢哋受苦啊嘛。即係呢一班聽障或者聾人，咁除非你又真係好你醫得嚟又唔會俾人恰嗰隻喎，因為好難噶嘛，係咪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呢樣嘢就係好重要嘅。就算一啲主流學校好標青出到嚟嘅健聽人，佢哋可能即係社交都個機會唔係好多，或者係會比聽人難啲啲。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如果可以咁樣做，就會比較好。因為我覺得只要有越嚟越多標青嘅聾人，一定有嘅。因為聾人佢只不過係聽唔到，佢個腦冇問題嘅嘛，智力。喺一個完全即係足夠嘅配套嘅情況底下，一定會有啲好多標青嘅聾人出晒嚟嘅。我覺得呢個係個 sample 嘅問題。咁就佢哋慢慢出晒嚟嘅時候咧，佢哋即係我諗個社會越嚟越多一啲聾人做到佢哋即係聽人以為做唔到嘅嘢嘅時候咧，佢就嗰個共融就會慢慢去發酵。我覺得係。你有冇聽過之前有單 case 咧？就係有個聾人高材生畢咗業之後就揾唔到自己嘅社會價值，所以就理清啊。係啊。你覺得係即係中間邊一個環節出錯咗啊？或者可能你自己睇到呢單新聞之後，你自己有咩感受啊？我覺得係好心痛，即係講嘅都會有少少眼濕濕，因為我覺得佢唔應該有一個咁樣嘅待遇，即係我唔明點解一個咁叻嘅人佢係會冇即係發揮所長嘅機會，即係我覺得成件事係好差，真係好差。可能以前嘅時代嗰個 stereotype 係會重好多，即係對殘疾人士或者係甚至乎對聾人一啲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即係會多咗個想做律師嘅初衷，就係我唔想再見到呢啲悲劇發生。即係如果有個聾人行埋過嚟同我講話，佢喺學校俾人恰埋嗰啲咩，我會幫手嘅。咁你有冇想像過可能即係可能你都係普通一個聾人咁樣咧，係讀翻啲聾校咁樣，你同而家會唔會有啲咩分別啊？我覺得我自己唔會有咁多機會嘅，同埋我覺得我自己有機會可能誤入歧途，或者係因為我自己個人係比較即係細個陣係好貪玩，同埋個人都係好 aggressive。咁就我阿媽都成日咁講我，好彩你聽得唔係好清楚咋，如果唔係你都係下下都同人哋嘈啊嗰啲咩啊咁。如果我入主流學校嘅話咧，我應該會俾人揼或者係我揼人咁啊，我唔知係。我想問下咧，你身邊嗰啲聾人朋友多數係會從事啲咩職業㗎？我又想講翻一個數據，咁就好似都係2022年，佢好似40幾% 嘅聾人或者聽障人士都係從事非經濟活動。我都聽一啲聾人朋友講，佢哋可能就係比較多都係做即係洗車啊、政府工啊咁樣咯。香港呢個可能出邊嘅就業環境其實都對聾人係唔係好友善？非常唔友善，係。有冇啲例子啊？例子對聾人咁啊，我覺得要睇邊一種聾人咧。咁有啲可能係聽到講到嘅，即係清晰啲嘅。咁佢哋就可能有啲公司啊，或者係大學咧，佢哋會溝通得好啲，或者係支援都會好啲。咁但係對好似子信咁樣嘅，即係打全手語嘅聾人嚟講係非常唔友善。即係你知㗎啦，香港服務行業呢邊理得你咁多啫，佢就即係又冇乜耐性㗎啦，係嘛？啲工作上又好，咩都好，都會有溝通上嘅困難咧。我覺得我都唔係好敢講，但係我覺得點都會係難過講嘢清楚啲嘅，或者聽得到嘅聾人咧。即係你之前你去過嗰個
國際聾人先生啦，都接觸到好多外國嘅聾人咁樣啦。即係你覺得可唔可以？即係你都有提過話外國嘅朋友，即係可以得到更加多嘅政府資助，同埋令佢哋即係眼界會開闊好多咁樣。可唔可以講下佢哋其實佢哋係邊啲方面係會開闊啲啊？佢哋嘅 culture 同埋佢哋會覺得自己有好多選擇。佢哋對生活嘅態度，即係呢個都可能同西方自己本身嘅文化有關。即係佢哋會樂觀啲同埋開放啲咧。咁但係香港又加上可能都係亞洲嘅文化，香港嘅文化咁樣對比落嚟，就係香港嘅聾人同埋聽障人士會比佢哋更加壓抑嘅。比較主要嘅原因係佢哋有即係手語支援啊，或者係對唔同聾人光譜嘅一個相應嘅一個支援比較足啦。咁就有樣嘢我係聽係斯洛伐克一個咁細嘅國家，佢即係就算返學佢都有手語翻譯啦。咁美國唔使講啦，佢都做到好足咧。咁但係其實做到好足咧都有個壞處，我都係聽一個美國嘅朋友講。咁佢就話有啲聾人可能喺即使一個咁足嘅環境下出到嚟，佢都係揾唔到工，反響係比較差，因為佢哋習慣咗一路都有 support。咁你出到嚟私人企業嘅時候，你冇可能會咁奢侈㗎嘛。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即係佢嗰個地方係全部都係聾人嘅一個機構嚟嘅。咁但係佢的確係做得好好，但係佢哋好似唔係好入到即係職場咁樣咯。我唔知啦，聽朋友講嘅啦。咁所以我就覺得真正嘅共融就係好似啱啱講，聾健一齊上堂。咁大家都知大家咩事。咁就算啲聾生或者係聽障嘅學生，佢哋喺冇翻呢個情況下，因為佢哋會有聽人朋友噶嘛，咁佢哋咪會知道點樣去相處啊嗰啲咁嘅嘢。所以我覺得呢個真正嘅共融係好重要。手語定係口語邊樣令你覺得講得舒服啲啊？手語，但係好奇怪嘅就係我啲手語雖然都係OK，但係就有時候我會唔係好表達到我自己想表達嘅嘢。即係因為我自己始終都係口語為母語，咁所以就即係打手語嘅時候係好舒服，但係都會詞不達意有時候。但係即係可能會長啲咁樣，但係我都係會揀手語舒服啲。但係同埋我會覺得咧，有時候咧，我以前我覺得譬如話我喺 ConU， 我想識新朋友揾 group 嚟咁樣。我去識人嘅時候咧，成日咁樣望住人哋個嘴咧，都係最近啲 friend 話俾我先知，原來係好曖昧嘅。我咁樣望住人哋個嘴講嘢，人哋一行埋，即係我行埋嚟咁樣望住你，你都會一齊去做乜嘢啊？點啊？係啊，好奇怪。所以我有陣時我都喺度諗，喺咁嘅情況，我不如直接打手語啦。咁人哋都可能仲會多啲關懷咧。咁樣下次有機會玩下。導演就有講過啦，即係覺得你一行出嚟就已經係 Alan 咁嘅樣㗎啦。咁其實你覺得自己同 Alan 有幾相似咁樣咧？我覺得50-50啦，即係而家嘅自己，佢會似我以前好樂觀、好開心嘅時候嘅自己。我覺得嗰50係因為係個角色嘅掙扎，同我以前即係拍嗰套戲嘅時候個掙扎好相似。但係因為我會覺得我自己又唔完全係聽人，又唔完全係好似子順咁樣用手語作為母語嘅聾人，我就覺得好似冇屬於我自己嘅群體，即係兩邊都唔係人咁樣。但係都好好彩，就係呢套戲即係都幫我揾咗自己嘅答案，就係我都係繼續做我自己咯。咁我咪就係我自己，我唔需要去逼自己揀邊度咁樣。同埋都會更加確立咗自己呢個聾人身份，即係個聾人嗰度係會再多重啲。唔似嘅係我唔會咁樣追女仔咯，同埋我唔會下下都咁 energetic 啊。咁你會點樣追女仔啊？直接啲咯，少啲花巧咯。即係我就覺得好似有好多地方導演都好強調，就係話即係聾人同埋健聽人士，即係佢好似好對立咁樣啦。咁其實香港多唔多呢個情況？聽人同聾人對立咧，呢個情況係真實嘅。咁就喺美國係會更為嚴重嘅。唔知係拍戲定係咩，就係佢哋即係真係全班底演員啊，所有嘅人都係聾人。
咁但係即係香港啊嘛，好做咁做係好奢侈嘅，因為以前即係一個米蘭嘅一個聾人教育機構，佢哋喺2010年之前咧就宣揚俾全世界聾校，全世界都聽就係話用口語去作為作為教學咁樣，但係其實根本成件事唔 make sense，即係逼條魚爬樹咁解咯。咁係2010年之後，佢哋先至話。類似係話佢哋支持任何嘅形式方法去俾佢哋吸收知識咁樣，即係包括手語咁，但係冇指明係手語。但係即係雖然係2010年佢哋承認咗呢個錯誤都好，但係佢哋已經造成咗不可逆嘅傷害，已經有一大班嘅聾人已經流咗出嚟社會，同埋都點都會即係一班聾人佢哋。見到可能好似素恩咁嘅聾人，點都會有啲人之常情，就會妒忌啊，或者係咁樣。即係佢都會覺得點解我唔係我啊？點解我唔得啊？因為你好，你聽到你好啲啊咩咁樣啫嘛。仲有另一個原因就係以前嘅人工語喎技術係差啲嘅，同埋失敗嘅個案會比較多啲。有啲係直頭做唔到人工語喎，語喎冇語喎嘅本身。咁有啲係做完個效果唔好。有啲係發言跟住之後唔得咁樣，唔好成日話咩妖魔化人工語喎呢啲。其實我覺得咁你失敗嘅個案你唔俾人講嘅咩？咁以前係多噶嘛。咁但係咁我都要承認就係最近而家係比較多，即係個科技進步啦。咁人工語喎個技術同埋成功率係越嚟越高啦。咁即係都有好好嘅例子，就好似阿修個童年版咁樣，佢就係一個 star patient 嘅例子啦嚇。咁但係唔係個個都係 star patient 嚟噶嘛，就會咁，所以以前嗰班聾人即係會覺得即係人工語喎做咩啫？即係又要冒住呢個失敗嘅風險啊，等等咁嘅嘢啊，同埋到人工語喎都好講求幾時做，就應該好似我冇記錯係3歲嘅語言黃金期嘅，即係你聽慣咗個聲，跟住再學講嘢咧係最有效嘅。咁但係好似我咁大個咧，我再帶人工語喎咧。我係要再個腦係要再重新 index 翻嗰啲聲，即係好似等同於我到時打咗人工語，我聽到呢個聲就代表你好咁樣，係啊，要再重新 index 啫。即係我自己睇 YouTube 聽個人工語嗰啲聲，咁我自己又接受唔到，因為聽慣咗啦嘛，一路都係咁樣。你身邊嘅聾人朋友，其實多唔多以上呢一批就係好反咁去學口語，即係好堅持用手語嘅，定其實都會好多人去肯學口語㗎？有啲就其實點講咧？學到嘅咪會可能肯學啲咯，學唔到嘅咪好抗拒。佢哋唔同人嘅學習能力同埋佢哋個聽力程度，咁有啲係直頭全聾嘅。你就咁即係對佢哋嚟講就係等同於望住個嘴型去學點樣發音，其實成件事係學唔到噶嘛。即係話係咁個音係你好嗎？你好嗎？咁呢啲即係唔知點樣發音，點樣學嘅。咁佢對佢哋嚟講就會好似喺度估邊個音咁樣，佢好困難嘅，其實係，所以抗拒係好正常嘅，我覺得。以你自己觀察啦，其實而家仲多唔多嗰啲可能聾人家長會反對可能自己仔去學手語啊？有㗎，我最近都有見到一啲 comment 同埋定係 PM 都有人話，有啲父母係真係好似素恩媽咪咁樣，或者再差啲。我記得一個例子咁就真係好想將佢包裝成為一個正常人。但係我聽結果都唔係咁好，好似話唔知有情緒病定係點樣搞到個小朋友。最上一次我去借票一個即係聾人演員分享場嘅，咁就做緊 Q&A 嘅時候，無啦啦有個人企咗喺我隔離，跟住我唔識佢嘅，點解我覺得佢即係佢又好似有啲激動咁樣，我真係嚇死晒咁。跟住之後佢突然之間就開始即係就打手語啊，喺度 express 自己嘅感受啊，咁樣好激動。嗰陣時都驚啊，望住唔知發生咩事。佢打完之後咧，佢就勁大力咁樣攬住我，跟住我係嚇到成個人咁樣嘅，真係。然之後佢就講完之後咧，就佢冇坐翻埋位，佢就坐喺埋一邊自己喺度喊。
跟住我就行埋過去安慰佢咯。咁但係後尾先知道，原來係因為即係話佢爸爸媽媽一路都唔了解佢，唔理解佢，咁都係話要逼佢用口語講啊咁樣。咁佢就話佢好想借過呢一套戲去打醒佢哋嘅爸爸媽媽咁樣。咁就好多謝呢一套戲咁樣咯。覺得呢樣嘢係我最震撼嘅嘢最近，即係好似係咁樣，好似啱啱咁講就係。佢即使2010年，而家都2025咧，佢個傷害仲喺度延續緊嘅，即係社會嘅少體。最重要其實係咪就係要重視翻手語呢樣嘢啊？要啊，我覺得要。其實手語其實我哋套戲入面打嘅係香港手語嘅，咁但係香港咧有差唔多幾十萬嘅聽障人士啦，咁啊包括我有人同我講話香港係咪真係咁多聽障人士咧？係咪好似就得4萬7啫喎咁樣？但係我再睇翻咧，4萬7係即係聽力好困難同埋全聾嗰啲，咁真係即係聽障即係聽力差咗，包括係先後天一啲幾十萬㗎呢度都，即係其實手語係啊，都好重要。即係一來講緊嘅係香港嘅手語啦，屬於好似廣東話一樣嘅啫。其實手語係百利無一害嘅，我唔知咁樣講會唔會誇張咗。咁但係的確係有研究講過話，你即係細個開始學手語咧。係會幫你即係刺激到個語言區，反而同口語即係學口語係會相輔相成。即係我都係最近問翻我媽咪點解你嗰陣時會抌我去呢個計劃度咁樣嘅，跟住佢都話冇啊，咁咪學多個語言咯咁樣。至於學咗手語之後學唔到口語，都唔關佢學唔學咗手語事，講到就講到，講唔到就講唔到，逼唔到㗎嘛。你有冇遇過一啲朋友咧係識好多國家嘅手語？有嘅，好勁啊！即係有啲就係識美國手語啦、英國手語啊，仲有國際手語。國際手語識嘅比較多。其實聾人好正嘅，佢有樣嘢咧就係咧，即係全世界國家嘅聾人咧，你只要識國際手語咧，你基本上去到邊度你都可以揾到同嗰個聾人去溝通到。佢又可以帶你去玩下，即係免費導遊咁樣，又可以識到新朋友、唔同嘅文化咁樣，其實成件事好正嘅啫。嗱，你而家拍完電影啦，即係算係會唔會有一種好似偶像可能做明星嘅感覺啊？我唔會啊，我都唔係好想嘅，但係因為我覺得我會想做演員咯，做明星好辛苦嘅。我唔係明星，我唔會話自己係明星。做演員我想做，係好玩咯。咁但係即係可能你而家行出街應該都多咗人認到係你啊嘛？都有嘅，我都係做翻自己嘅。即係你唔會特登着靚仔啲出街打扮好睇？唔會啊，我都係我認啊呢個少少咯，特登買咗2套衫着，但係都淨係得嗰2套。我講咗出嚟冇人發現，換嚟換去得嗰套。可以翻到去俾咗張相我哋睇，邊2套？